題目咧，因為咧頭先李淑芬咧，佢話俾我聽咧，佢翻嚟係咁流鼻水，而家就冇流鼻水啊？好好多。我就好多。咁啊少少。原來感冒咧，佢最大嘅症狀咧，就係咧怕凍。即係中醫講嘅感冒咧，同埋西方醫學所講嘅感冒咧就唔同。原來傷風同感冒都唔同嘅，因此我哋咧要認識呢個咧嗰個傷風同感冒有咩唔同。嗱，如果傷風咧就好容易啊，風寒日親係嘛？咁我哋咧，哇，兩個穴位就可以即刻醫好自己。其實最好嘅醫生係你自己，唔係我啊。所以你有咁嘅福分嚇，學點樣咧去自己醫自己，呢個先至係最好嘅方法。所以咧，我哋話呢個咧嚇傷風同埋感冒，咁啊最近咧就好多人感冒。咁啊，中醫咧就話，唉，點解佢會傷風咧？咁就係受到呢個風寒暑嗱，咁啊立咗夏㗎啦，夏天啦，風寒暑，跟住濕，跟住就燥，跟住咧就火。呢六樣嘢咧，我哋咧就叫做咧外感六淫，風寒暑濕燥火。所以如果你練大硬氣功練得好的話咧，根本上你就冇傷風感冒。你好似兩位道長邊有傷風感冒㗎？係嘛？因為點解咧？你有個穴位咧就係咧，螺旋到百會，百會到風池，咁呢兩個風池穴咧，就可以預防傷風感冒啊嘛！呢個大生套咋，余國傑未學啊嘛，啱嘛？好快教你啦，師傅一有時間就教你，就係你要記住早午晚都要練功嚇。一練功嘅時候咧，咁你嘅身體咧就好快咧嚇，有8個字嚇，8個字咧就好好嘅，一齊讀一飛沖天。一飛沖天，一鳴驚人，一鳴驚人。係啊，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咧風池螺旋到百會，百會到風池，風池往下顧，雙手尋比劃。所以預防傷風感冒咧，最好嘅穴位咧就叫風池穴。咁啊，風池穴咧就我哋嘅呢個叫做咧足少陽膽經嘅穴位，膽經咧總共有44個穴位，呢個風池穴咧就其中一個啦。咁啊，除咗風池之外咧，中間咧呢個督脈咧正中間呢度咧，仲有個叫風府穴，風府得唔得？咁啊，除咗風府之外咧，我哋前頭個耳仔喺耳仔兩個凹位呢度咧，就有兩個叫翳風穴。所以咧，你想醫傷風感冒咧，好容易嘅，你揾條熱毛巾敷住呢幾個穴位，5分鐘，你嘅傷風感冒咧就可以達到咧4個字。不過要做啦，袁國傑，不藥自癒啊！揾條熱毛巾啊，好簡單嘅啦，去咗啲風。現在啲人咧就好中意食藥。不藥自癒，即係唔好食藥啦。所以做醫生嘅好似我咁咧，就叫做倒買醫生，成日唔開藥俾你食。佢睇咗成52次，我都未開過一劑藥俾佢食。特別即係我睇佢52次啦，52次都未開過藥俾佢食。佢啲人我傻嘅，不藥自癒。咁我點解唔開藥俾佢食咧？咁原來咧靈丹妙藥身上揾，最好嘅靈丹妙藥喺你自己身體裏。
靈丹妙藥。原來藥咧就有兩種。依家啲人食藥咧食到驚啦，食到嘔啦，食到個肚腩咁鬼大喎。嗱，呢個係有形嘅藥，睇到嘅，肉眼見到呢個叫有形嘅。咁仲有一種藥咧係最寶貴嘅，原來我哋每個人身上都有嘅。呢個咧就叫無形的藥啊，無形嘅，喺一齊讀藥。藥靈丹妙藥，靈丹妙藥，身上揾，喺你自己身上去揾啊！所以當你前頭過耳嘅時候啦，前頭過耳咁摸下左邊耳仔，摸下呢個後枕骨，摸下右邊耳仔，然後先至下壓，然後先上托啊，知唔知啊？小朋友有冇摸到先？有冇摸呢個穴位啊？前頭過耳、翳風、風池、風府，冇咧，嗱依家教你啦。靈丹妙藥係身上揾，係啊，知唔知啊？所以咧，我哋咧就要知道咧，有形有質。你幾點鐘嚟？總衰壞。好嘢。你點啊？今日有冇喉嚨痛？呢個壞咧就破壞個壞啦。有數。係啊，無影無形方見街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你見唔見到個氣先？一路嚟㗎嚇。咁有冇食藥啊？哇！世人咧依家咧就係中意啲有形有質嘅嘢，好少人咧去重視呢個無形無質。好痛嘅。呢個咧就叫做咧靈丹妙藥啊！今日教你5個穴位就醫傷風感冒，第一個風池穴，第二個風府穴就喺中間，第三個翳風穴就喺耳仔凹位呢兩個位。因此前頭過耳咧就要摸下左邊耳仔、後枕骨、右邊耳仔，然後先至下壓，然後先上托。睇下兩個耳仔，啊，眼耳鼻舌身意，一齊讀左耳高，右耳低，負在無線貴。即係我講我自己啊，我咧就左耳高啊，右耳低啊。我嘅爸爸咧95歲仲喺度啊，我媽媽做咗神仙啦。左耳高，右耳低，負在無線貴。我係講我自己，唔係講你啊。有冇聽過㗎？你有冇聽過啊？就係講啲人哋未聽過嘅嘢，咁你喺網上面先可以吸引啲讀者同埋觀眾啊嘛！你講啲廢話，講埋晒啲咧人哋聽過嘅嘢。你有冇聽過啦？前後過耳，下壓，上托，咁你又做佢又做，哇！你要做到好似呢位道長咁啊！你睇個耳仔咧，睇個耳仔，佢耳仔係咪又大又長又靚又光又窄啊？嗱，所以咧佢咪永葆青春，咪叫長春道長啊！嗱，先讚咗佢先，一陣先讚你啊！唔係，即係你一定要先咧講啲正能量先，你能夠演繹啲正能量出嚟咧，哇！你唔使擔心啊！你啲聽眾、你啲讀者咧，佢仲想聽噶嘛所以咧就係咧嗱，前64式而家咪教你咯，前頭過耳呢個叫翳風，呢個叫風府，
呢個叫做風池係嘛？係咪有5個穴位啊？呢個5個穴位你就可以醫治咩啊？傷風感冒。咁你而家仲有冇傷風感冒先？睇下仲有冇你啊？睇下個鼻通咗咯，咪喉嚨有冇痛先？喉嚨冇。我有冇俾藥你食啊？冇喎。咁呢個咧，北藥自愈。好唔好啊？好。然後咧，我哋學道咧就要學4個字，呢4個字一齊讀返璞歸真。返璞歸真。係啊，所以咧就唔係話咧，係咪都開藥俾人食？嗱，我有道好啊，即係有冇叫你？但係可能食咗藥更加好咧。咁咪先。食咗藥可能咧肚又縮翻咧。師傅講嘢咧，我咧就唔敢駁喎，我幫佢打工啫嘛，即係老闆永遠是對的啊！今日到此。OK。高層次啊！高層次啊！